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黑蒜蘿蔔牛尾湯。今日同大家煲一個都好快手嘅湯喎。我哋睇下個材料先。我哋嘅材料就係有1粒嘅黑蒜啦，3嚿嘅牛尾，咁就係有2條大蔥、2個洋蔥，仲有就係2個白蘿蔔嘅。嗱，首先我哋就係要用豆粉水洗乾淨我哋嘅牛尾先。我哋跟住就要用凍水啦，煲嗰個牛尾約莫10到20分鐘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佢嗰啲血水全部都冇晒啦。咁我哋用啲清水沖一沖佢，咁就可以愛嚟煲湯噶啦。蘿蔔批咗皮之後我哋約莫寸半咁咯，就同佢切開一嚿嚿。洋蔥1開3，打橫咁樣切開佢。大蔥我哋就係洗乾淨啦，同佢切粒。黑蒜我哋就係咁樣開佢，攞咗嗰粒黑蒜出嚟。黑蒜好香又好有營養噶。咁準備晒所有嘅材料，我哋就可以嚟煲湯啦。我哋將啲洋蔥就放咗喺個煲底，跟住就係放嗰啲牛尾落去，再放埋啲白蘿蔔。跟住我哋就係加2碗水咯，啲水就要浸過嗰啲嘅材料，煲滾咗佢先。大火煲滾咗之後我哋可以將啲黑蒜都放埋落去噶啦。跟住我哋就係較到去中細火咯，慢慢咁煲佢2個鐘頭。煲咗2個鐘頭，你可以吉佢試下牛尾腍咯。咁我哋可以撇咗啲油，放埋啲蔥粒落去，然後就再煲佢5分鐘。好啦，5分鐘好快就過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加少少嘅鹽咯。加咗啲鹽之後你自己可以試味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噴噴啊！鍾意食牛尾嘅人快啲嚟煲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